Hello，大家好，我係 Asmi。咁我啱啱咧就去完17日嘅清邁曼谷之旅。咁咧我咧就想分享2件事俾大家聽。第一樣嘢咧就係我第一晚嘅凌晨咧就其實就喺清邁嘅。我喺清邁嘅酒店咧凌晨就已經收到一個好奇怪嘅 WhatsApp。咁而個 WhatsApp 咧係叫我 confirm 翻我某一日嘅酒店嘅 booking。最恐怖嘅係嗰個 WhatsApp 佢知道我香港嘅電話啦，我嘅英文全名，我喺邊一日住某一間嘅酒店，嗰啲資料全部都係正確嘅。我曾經有一刻咧都諗過佢係咪真嘅，咁但係我最後 cap 圖去問 AI 啦 ，AI 就話應該都係假㗎啦，所以我係完全冇做任何嘢咧，就直接去住嗰間酒店嘅。咁住嗰間酒店嗰陣時，我係問佢哋嘅經理嘅，佢哋嘅經理咧就話我係第一批收到呢一啲嘅 WhatsApp。咁而其實都有其他嘅顧客都有收到呢一啲嘅 WhatsApp， 同埋其他清邁嘅酒店都係有顧客收到呢一啲嘅詐騙 WhatsApp， 所以可能嗰啲酒店咧，佢哋個系統係俾嗰啲客入侵咗啦。咁啊，大家要小心啲啦。另外咧，就係我真係唔知點解啦。我分別喺呢個旅程用咗2間唔同電話公司嘅上網卡。呢2張上網卡咧，我幾乎每日都係收到好多唔同嘅詐騙嘅短信，叫你撳佢條 link 唔知去做啲咩嘢啦，甚至係收到嗰啲詐騙嘅電話嘅。咁所以大家小心啲啦。第二樣嘢想分享嘅就係我 call Grab 同埋 call Bolt 嘅情況啦，喺呢一個旅程。咁首先講咗 call Grab 先。咁其實因為我去得長，我就一定會喺 Grab 嗰度買晒佢嗰個咩 Grab Unlimited 同埋佢嗰個 Travel Pass 噶啦。咁其實佢哋兩者嘅優惠係有唔同嘅。最大嘅唔同咧就係嗰個 Travel Pass 咧。我發覺佢嗰啲優惠係只係可以用嗰啲電子支付先可以用到呢一啲嘅優惠券嘅啫。我就用 Alipay 俾錢，所以咧即係焗住我要俾一啲手續費俾佢先可以用到呢一個優惠。咁但係買咗呢2張 pass， 其實我都慳咗唔少錢嘅。咁第二樣嘢咧就係要講下 Bolt 啦。咁大家如果你有留意泰國新聞嘅話咧，都會知道其實咧呢一個 call 車 app 咧，可能之後泰國政府就唔會同佢續牌咁樣噶啦。咁詳情大家留意翻呢一段新聞啦。咁其實咧我自己一向咧都係 prefer call 翻 Grab 嘅，因為咧我試過有一次 call Bolt 啦。明明 call 嗰架係話係私家車，但係最後係嚟咗的士。但係咧有一日我就喺一間清邁嘅咖啡，咁咧嗰間咖啡咧仲有半個鐘就要閂門噶啦，咁所以我係急住去 call 車嘅。咁咁啱佢閂門之前佢又落大雨，咁所以咧落雨就一定好難 call 車噶啦。咁我就喺 Grab 嗰個咧，就算係俾咗最貴嘅價錢，都係冇人肯嚟接我嘅。咁咧最後我就 call Bolt 啦。其實 call Bolt 咧我都 call 咗好耐先有司機肯接我。咁但係咧嗰次嘅經驗我又覺得好好喎，嗰個司機係超級好喎。但係我 call 咗嗰次 Bolt 之後咧，我都係用翻 Grab 嘅。同埋咧，我想講咧，我發覺咧喺清邁咧 call Bolt 嘅價錢係真係平過 call Grab 嘅，但係咧喺曼谷咧 call Grab 嘅價錢係有陣時係平過 call Bolt 嘅。今日我最後想問下大家，最近去泰國有冇收到好似我咁類似呢一啲嘅詐騙 WhatsApp 短信或者電話呢？如果有嘅話，記得喺下面同大家分享下你嗰個情況。今條片係咁多啦，大家記得 like、subscribe、comment 同埋撳埋個鐘仔，嚟緊仲有好多泰國片嘅，下條片見，拜拜。